打一打。今日帶你嚟尖沙咀篤條龍脈。Donkey 啊？Donkey，冇錯，Donkey 喺後邊。不過尖沙咀間 Donkey 唔好行。你知咩叫龍脈啊？咩叫龍脈啊？風水嗰啲龍脈啊。Donkey 都係龍。唔關事，一定唔係啦，係嘛？我做咩要講 Donkey 咧？係嘛？講龍咧就梗係講李小龍啦。咁啊，喂，李小龍嗰條脈點解同尖沙咀有關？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佢生前好多點滴都係喺尖沙咀度發生嘅。首先，佢以前個屋企，佢離呢度唔係好遠嘅啫，喺佐敦嗰度嘅啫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咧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我身後邊呢就叫香檳大廈。你嚟過未？食過嘢。食嘢？係啦。你知唔知早幾年咧？其實我諗早10年8年，我諗你叫你入去你都唔肯。點解？因為以前嗰陣時好多一樓一。哦，係，我都聽過啲人係嚟香檳大廈開房定開火啊？咁但係香檳大廈咧，收尾即係你而家其實好多名人都會嚟啊，因為點解阿發哥都會嚟幫襯啦。買相機。買相機係啦，阿陳工相機喺裏邊啦，即係好有歷史啦。咁啊，同埋好多名錶啦、二手錶啊嗰啲嘢買啦。喂，但係知唔知佢以前曾經好架勢？拎盒咩台？你知唔知點架勢法咧？呢座嘢高唔高啊？高。幾多層啊？5、6層咯。咩8層啊？咩5、6層啫？但係咧嗰陣時喺1957年落成咧，佢係號稱全九龍最高嘅建築物。8層已經係最高。已經最高啦！1957年嗰陣時，咁佢裏邊好巴閉，佢雙住兩用嘅，但係佢有電梯喎。嗱，嗰陣時有電梯，你唔好以為電梯之馬咁。57年有電梯好不得了喎，嗰陣時。好高科技。同埋你見唔見到有個特色喺度啊？嗱，而家佢冇經過改裝啊。係。每個窗口下邊，你見唔見到有啲嘢喺度啊？窿咯。有個四方啊開口嚟㗎嘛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嗰陣時57年起咗嗰陣時，呢個開口係俾人去擺冷氣機。哇！咁已經有冷氣機啦。嗰陣時如果有窗口冷氣機，一個家庭嚟講，非富則貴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有豪宅呢個係。呢個已經係豪宅啦嚇。咁我講咁多關於香檳大廈嗰啲歷史啊、威水史啊咁，同龍哥有咩關係咧？哇！呢個真係要睇啦。你有冇去過日本嗰個中野？中野 Nakano 唔係上野。中野係賣嗰啲玩具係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中野有好多檔咧係賣錶嘅，即係好似類似咁樣嘅。唔多人搶咁分大。唔多，我又唔好相機嘅。睇下呢啲，因為以前呢度係商場，裏邊兩邊商場開晒鋪，好旺嘅。即係當然嗰個。佢好旺嗰個年代，我都未出世添啦，我未見證過啦。我有一部呢個，我喺英國咧執地攤買嘅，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呢部我喺英國執地攤買，你知唔知幾多錢咧？唔使講價嘅。10蚊。英鎊啊？係啊。1磅。1磅嗰陣時係9算到啦，大約係。你影唔影到都好啦，即係有陣時當道具啊或者收藏都抵啦呢啲。即係好得意㗎！我成日睇，我好中意睇舊嘢，所以我中意行摩羅街嘅。咁所以我好奇怪，即係中國人就唔中意儲舊嘢啊嘛。而家後生嗰班就開始好啲。英國尤其是英國啊，佢哋即係好珍惜舊嘢。哇！正啊呢個！你以前細個影嗰啲機仲係冇啦。嗰陣時相機你話好奢侈品咩？佢又唔係話真係，你唔係話超級名牌靚機，其實幾百蚊都有一部可以。同埋嗰陣時曬菲林已經好貴㗎嘛。菲林係貴嘅。係咯。菲林係曬相係貴嘅，啲曬相係一件肉赤嘅事嚟嘅。你睇條扶手都夠晒歷史痕跡啦，即係如果佢唔係油過嘅話，肯定係木色嚟㗎啦。原裝一條，佢第日拆嘅時候，我可唔可以攞走一橛呢橛？
我廿幾年冇入嚟得香檳大廈咧，一定要嚟幫襯呢個星座冰室。第一關乎佢歷史悠久啦。據我所知呢位林生咧已經係第4代，即係接手嚟辦呢間星座冰室。咁佢以前就佢前身嗰陣時我相信個格局唔係咁樣嘅。據聞就係話呢啲影視中人啦去開嘅，咁啊等人哋有個聚腳點，因為以前呢度高尚住宅嚟啦。你冇睇佢好似咁樣，我覺得好有特色，同埋佢最正就係話呢個鮮茄湯底嘅通粉啊，茄腿通啊，茄蛋通啊，茄牛通啊等等啦。咁但係我而家食翻咧嗰啲味道嘅回憶咧就全部翻晒嚟。咁講開啦，點解香檳大廈同李小龍咁有關係咧？兩樣嘢，第一就係呢度上面咧有一間瓊宮酒樓舞廳嘅。因為嗰陣時啲酒樓咧就黐埋舞廳，嗱你唔好以為聽到舞廳就一定係唔好嘢喎。50年代嘅時候嗰啲香港人咧，即係當跳茶舞，晏晝下跳茶舞咧係一個娛樂嚟嘅。Happy hour 真係唔差唔 happy hour 㗎。咁上面嗰度有酒樓，晏晝咧落場冇咩生意做㗎，咁你都可以叫茶飲嘅。咁但係咧最緊要就係跳舞嘅。咁李小龍咧就喺嗰度跳舞嘅。邊個同我講嘅咧？夏萍姐。我哋叫 Apple 姐啦，即係舊年都過咗身啦，係咪？夏萍姐同我講，以前咧佢就同李小龍係 partner， 就喺上面嗰度就成日會跳舞嘅。咁除咗上面仲有冇第二度？有㗎，佢哋揸個跑車係周圍去玩嘅。不過呢一度咧係佢哋成日嚟嘅跳舞嘅地方嚟嘅。除咗話跳茶舞之外咧，呢一座大廈，因為嗰陣時喺九龍嚟講係咁出名啦，咁新穎啦，係咪？咁亦都係一個拍攝景點。嗱，李小龍咧離開香港之前咧，佢就拍咗一部戲叫《人海孤鴻》。佢1959年咧4月嘅時候離開香港咁但係早一年咧，佢就拍咗呢一套《人海孤鴻》。到《人海孤鴻》正式上映嘅時候咧，李小龍喺美國，佢係冇得參加個首映，佢冇睇過嘅。即係佢冇睇過成套。唔係，之後仲有冇機會睇，我就已經揾唔翻啦，唔知道啦。首映咁同埋頭嗰2年，即係美國亦都未有得上噶嘛，嗰啲唐人埠，佢係冇睇過呢套戲嘅。外景嘅地方咧，就喺尖沙咀，因為嗰陣時尖沙咀係算做好旺，你唔好以為旺角旺喎，嗰陣時唔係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取景嘅地方咧，就喺尖沙咀呢一帶啦。首先喺美麗華酒店對出嘅彌敦道嗰度咧，就有巴士嘅落車啦。阿白燕落車然後俾李小龍搶荷包啦。咁啊追逐戲一輪啦，咁啊有啲地方咧已經係冇咗㗎啦。例如以前咧有條摩羅村嘅，而家個位置喺邊我都唔知啊。喺樂宮戲院隔離有條叫摩羅村，咁跟住走咗去金巴倫道啦，金巴倫道呢一度咧咁啊追逐啦。咁啊頭先嗰條加拿芬道有條斜路嘅，加拿芬道有條斜路就李小龍跑上嚟，俾阿吳楚帆一路追住。然後過馬路咧就直上咧樂士佛台嗰條斜路咧，到而家都仲喺度，因為你知尖沙咀好多山㗎嘛，天文台都係有個山嚟㗎，咁所以嗰啲斜路咧即係冇必要係唔會成個山剷平，咁所以個地貌都仲喺翻度咯。最緊要就係話，因為嗰陣時咧呢個香檳大廈咧係好旺，商場嗰度咧兩邊都係店鋪啊，同埋上面有瓊宮酒樓啊，咁啊其中一場人海孤鴻李小龍跳舞俾吳楚帆嚟捉。跟住佢走落嚟咧，喺商場度，原來遇到警察，俾警察拉到咧，就係喺香檳大廈呢度。
好正真。尖沙咀以前都係高消費嘅地方，應該。一定係啦，你睇翻嗰啲片段啦，你睇到所有嘅鋪頭咧，基本上雞乸咁大嘅字都係寫英文，甚少有中文嘅，即係有嘅，但係佢用英文為主。一來高消費啦，二來咧佢真係近海運大廈嗰頭。海運大廈嗰陣時已經叫九龍橋咁啊，我遲啲會講，會介紹特別介紹海運大廈，因為好值得介紹嘅嗰度係。以前嗰度叫九龍橋啊，咁就係。呢啲郵輪就會泊喺度啦，啲貨輪亦都會泊喺嗰度啦。咁所以啲遊客咪喺嗰度上岸咯，海員嗰啲都係咯。咁所以呢一頭就會旺咯，亦都衍生咁多以前嘅酒吧區啦。OK。我好憎呢個電商，因為早10年8年前咧個電商唔係呢一個噶，原本人海孤鴻嗰個俾人棘啊！你想走上嚟又去個阿林老岳嗰個已經叫林老岳，喺手你腳棘啊吳楚帆跌低嗰度咧，個電商喺嗰度㗎，我哋幫你睇啊，係呢個位嚟㗎。咁佢以前嗰個電商咧係有一個石屎躉喺度，有個石屎座喺度。咁呢個咁開心咧，就係嗰陣時我就搞咗個即係帶啲日本嘅龍迷啦嚟尖沙咀啊，幫我哋篤龍脈係咪？佢哋冇睇過人海孤鴻。咁我話人海孤鴻咧有一場戲咧，就李小龍喺條斜路跑上嚟啊！咁佢個拍檔就喺度棘低個劇演員啊咁。個電商我話呢個電商同當年嗰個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仲係舊式嗰啲電商。即係你嗰陣時去睇嘅時候仲喺度。仲喺度我諗呢個電商冇咗幾年到嘅啫，我諗都係10年前唔使10年前佢仲喺度嘅。咁嗰陣時仲係石屎燈，我話喂呢個遺物嚟啊，即係同座大廈一樣咁嘅歷史啊咁樣。咁佢哋咁啊，即係個個都喺度影相，咁而家冇埋，我諗住嚟到仲會有啦，我太耐冇行呢一橛啦，冇埋啦。